Christmas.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and a Happy New Year. Good tidings we bring to you and your kin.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and a Happy New Year. Oh, bring us some figgy pudding. Oh, bring us some figgy pudding. Oh, bring us some figgy pudding and bring it right here. Good tidings we bring to you and your kin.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and a Happy New Year. We won't go until we get some. We won't go until we get some. We won't go until we get some. So bring it right here.呢度邊度嚟㗎？黑麻麻，又大風又凍，早知就留返喺屋企打機啦。唉，呢度一間鋪頭都冇得 shopping 嘅，仲諗住可以買返啲手信俾親戚朋友添。Michael 仔，仲要行幾耐啊？唔知有冇車坐呢？呢度係2000幾年前啊，梗係冇車啦，行啦。唉，好攰啊！嗰度有幾個人？我想買呢一套。哇！今晚嘅夜空特別多星星，特別靚啊！仲係一粒好大好光嘅星星，唔知係咩嘢星嚟嘅呢？係喎！個救世主叫耶穌，你哋係第一班人知道㗎，其他人都未知道。天父派我嚟話俾你哋聽一個大喜訊，喺白冷城裏面出生咗一個救世主叫耶穌。你哋係第一班人知道，其他人都未知道㗎。你哋去到城裏面，將會見到用襁褓包住嘅 BB 瞓咗喺馬槽裏面，佢就係耶穌啦。你哋快啲去朝拜佢啦！天父話俾我哋聽，喺白冷城發生咗一件大事，咁我哋快啲去睇下嗰度發生咩事，揾呢位叫耶穌嘅救世主啦！好啊！咦，嗰度好似有幾個人喎，不如我哋去問下佢哋啦。請問你哋知唔知白冷城係點去㗎？我哋都去緊嗰度喎。天父話俾我哋聽，有位救世主出咗世，我哋而家就去揾緊救主耶穌，不如我哋一齊去啊！爸爸，前面好似有啲嘢睇下喎，不如我哋都跟住去咯。我哋都想去睇下。好啊！我要
呢個瞓喺馬槽嘅 BB 用襁褓包住，仲唔係天使講嘅標記，應該就係救主耶穌啦。我哋終於揾到小耶穌啦！你哋都同我哋一齊嚟朝拜耶穌啊！原來聖誕節係慶祝聖子耶穌嘅出世，當時只有瑪利亞同埋約瑟陪住小耶穌，牧羊人嚟探訪佢哋，佢哋冇得開 party， 冇得食聖誕大餐，仲要冇得交換禮物添啊！而我哋喺聖誕節就不停咁樣吃喝玩樂同埋消費，究竟點樣先算係聖誕節嘅真正意義呢？小英，天父安排耶穌喺馬槽入面出世，又為佢揀咗個簡樸嘅屋企生活，生活條件一啲都唔富裕，但係佢哋屋企嘅充滿咗天主嘅愛。耶穌出世咁大件事，天主唔係向皇帝或者有錢人宣佈呢件事，而係首先向一班卑微、心地善良嘅牧羊人宣佈呢個喜訊。天父咁樣做係話俾你聽，耶穌嚟到呢個世界上，要接觸社會最低下階層嘅人，幫助同埋服務貧窮人。我哋都應該學習耶穌，用同理心去明白貧窮弱小者受嘅痛苦。我哋所以喺聖誕節，我哋都唔應該，我哋唔單止同親戚朋友慶祝，都要關注被遺忘嘅人，好似孤兒、病人、貧窮人、獨居老人等，將我哋嘅擁有嘅嘢慷慨咁樣帶俾佢哋，做一個仁愛嘅人，將天主嘅愛帶俾佢哋。我知道啦。媽咪，我想將我食聖誕大餐嘅錢同埋買聖誕禮物嘅錢捐俾有需要嘅人啊！其實送聖誕禮物並唔係着重於禮物嘅價值有幾貴同靚唔靚，而係着重於背後嘅一份愛。我哋都可以用其他方法向我哋身邊嘅人表達呢份心意㗎，好似我哋可以送自製聖誕卡，去探訪孤兒院嘅小朋友，或者參加聖誕報佳音，將呢份天主嘅喜訊傳揚俾其他人，先係一份最好嘅禮物。我哋以後就以簡樸嘅方式去慶祝聖誕節啦。好啊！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